好，各位早晨，咁啊會開始啦。嗱，見得到琴日美國咧，個股市又係坐一個過山車咁啦。個原因就係先升後跌嘅。咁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市場對於個聯儲局議息咧，咁就本身就係大家都預期咗啦。咁嗰個嘅加息週期咧，咁就會係3月嘅。咁但係其實琴日見得到，伯南克都有講到，就係話，鮑威爾都有講到啦。咁就係話加息之後咧，咁即係之後加息其實都係以壓抑通脹咧，就係為一個嘅目標。咁所以市場亦都比較擔心，就話加息週期咧可能會係多過預期啊，或者叫做長過預期啦。咁所以見得到個市況咧，就有個急轉直下嘅情況。咁道指嚟講，琴日就跌咗129點啦 ，S&P 就跌咗6點。咁至於納指方面嘅話咧，咁臨尾收市咧就係僅升2點嘅啫。咁場外期貨恒指預計今日咧就係平開嘅，咁就冇乜方向。嗱，咁今日個 agenda 就喺度啦，咁啊大家可以望一望啦。好，等陣先啊。好，就喺度啦。嗱，咁恒指走勢今日亦都係用翻保力加通道，就係作為一個嘅分析啦。咁又會講日線、月線同埋週線嘅。即係日線、週線同月線啦，咁亦都用保力加通道。嗱，咁其實3大嘅指標都似乎係有個向好嘅情況嘅。咁呢個日線我哋都望到啦。咁其實我哋升穿咗保力加通道日線中軸之後咧，個形態上其實就1月頭升穿之後咧，咁個形態上向上嘅。咁現時嚟講 ，RSI 14 RSI 都係50樓上啦。咁都叫做唔錯。咁今日都預計有機會平開啦。咁都係即叫做繼續企得穩喺個中軸樓上咯。嗱，咁至於週線嚟講，當然都係即係之前喺1-2次嘅早會都有講到啦。咁我哋就望住翻個週線嘅中軸24,400左右。咁現時嚟講就我哋見得到，相對上RSI 未必話好配合。咁但係我哋見得到個指數上個星期升穿咗個中軸之後咧，今個星期其實有啲拉鋸嘅。咁下個星期農曆新年啦，咁所以交易日相對上亦都少。咁我哋相信交投都會係即係個 turnover 都會係比較少咗。咁所以我哋就望多1-2個星期啦。咁預期去到2月中咧，咁我哋就知道恒指嗰個嘅技術走勢可唔可以企穩喺保力加通道嘅週線中軸。咁企得穩嘅其實個形態上真係有改善嘅。咁到時似乎嗰個嘅走勢方面啦，咁我哋話技術其實就係已經係叫做轉好。咁2月中咧就會再同大家去 update 翻呢個嘅技術指標嘅。咁如果真係繼續向上嘅話啦，咁即係如果睇翻而家日線同一個嘅週線嘅情況咧，咁我哋都係會係偏利好為主嘅。咁如果我睇翻月線，咁有機會再上到啲咩位置咧？咁就係26,000呢個心理關口咯。咁啊都係維持翻之前睇法啦。嗱，咁呢個北水走勢，咁我就今日未必再即係叫做同大家講琴日個北水指標係點啦。咁呢度其實係想講翻過去由今年年頭到現時啦，咁大概就1個月左右啦。咁究竟北水買啲乜嘢多咧？嗱，咁喺之前都有講開每一日嘅情況，都知道北水其實係買翻啲科技股嘅。咁但係我哋望翻個 position 嚟。即係佢哋持有嘅比例係咪真係多咗？咁呢度都即係做咗少少功課俾大家去望啦。嗱，咁左手面一啲嘅企業啦，咁我哋有科技股啦，咁啊有騰訊、美團同快手，咁啊亦都有加幾隻嘅藍籌同埋一啲叫做我哋都比較焦點之一嘅股份啦。咁有中國移動、中海油咁啊同埋潤電啦。嗱，我哋望到而家嘅走勢咧，科技股由年頭至今真係有比北水就增持嘅。咁最明顯就快手啦。咁但係如果我哋望翻美團美團同埋騰訊咧，都係有個北水增加喺度嘅。咁如果個情況真係維持到去我哋亦都係用翻2月中作為一個嘅參考啦。如果都係繼續增持去到2月中嘅話咧，其實佢哋形態咧見底嗰個機會真係比較大嘅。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中國移動我覺得就叫做差唔多啦，咁啊當俾個參考大家，咁啊中海油都差唔多，咁但係要留意翻潤電咧，咁雖然我哋即係之前都有講到潤電嘅走勢，我哋自己喺叫做今年年頭都有講到啦，新能源其實我哋都係繼續睇好嘅，咁唯一我 observe 到近期有個弱勢嘅情況咧，就係北水有啲沽佢嘅情況啦，咁大概年頭至今咧都減咗個 position 係幾多嘅。
都超過2%，咁所以呢度我哋要 highlight 住佢㗎。咁如果真係之後 keep 住係繼續去減嘅話咧，小心翻啲繼續沽壓咯。咁我哋要睇下幾時北水真係唔再沽佢，咁我哋到時先再睇下嗰個嘅投資策略點啦。咁呢個大家要係去注意嘅。咁個別行業同企業消息，今日咧就會講即係有4個行業就會同大家去講啦。咁琴日就教育股急跌啦，咁啊尤其是講高等教育。咁我諗琴日大家睇新聞都有都略知一二㗎啦。咁最主要嘅原因就係網傳咗有一份教育部嘅文件啦。咁有少少有講到就係話對於佢哋加價啊，或者進行一啲嘅即係叫做M&A 啦、收購啦，咁啊同埋上市方面啦，咁就係有個叫做禁止喺度嘅。咁但係留意翻香港上市嘅公司已經上咗市啦，影響未必話好大。咁至於 M&A 咧，其實之前內地都有講到，其實係比較鼓勵行業就進行 M&A 嘅。咁所以你話呢個文件同埋都係網傳，係咪真係咁叫做個可能性咧咁高咧？我覺得就未必。咁但係學費加即係嗰個話佢哋即係 comment 佢哋係咁加學費咧，呢樣嘢我諗大家要留意嘅，因為之前喺即係教育股當中啦，雙減嗰度其實對於翻一啲嘅學費嘅增加咧，其實不嬲都係有個意見喺度㗎啦。咁所以喺嗰個學費方面會唔會針對埋其他高等教育咧？咁我相信呢個機會都有嘅。嗱，咁我哋睇埋市場嘅睇法啦。咁市場睇法其實都同頭先我講嘅嘢差唔多嘅。咁個原因就係其實政府之前都有講到係希望佢哋提高翻佢哋嘅質素。咁所以你話係咪真係減少一個嘅收購合併咧？咁市場都有個問號喺度。咁當然佢哋都預期翻之後啲學費未必會增加㗎啦。咁但係你話琴日急跌得咁多，咁我哋要睇下究竟之後會唔會真係有相關文件就出嚟。咁啊短期嚟講咧，咁都係簡單啲，咁啊梗係唔使再掂住啦。我諗同埋大家我諗都未必會持有呢啲相關股份嘅。咁所以冇嘅咪唔使買咯，咁有嘅咁啊都可能都要小心翻啲啦。好，咁我仲有3大嘅板塊就想講埋啦。咁啊證券啦，澳門同埋內房嘅。嗱，咁證券其實近期嚟講個走勢係做翻好少少嘅，咁但係就我諗佢最有個原因就即追落後啦，咁啊同埋 A 股其實近期嘅表現其實就回咗落去嘅，咁但係佢回咗落去之後咧，咁見得到亦都有好多官媒啦，咁啊出嚟叫做撐翻個市，咁最主要佢哋有講到無論政策方面啦，或者資金方面啦，咁近期嚟講其實都係有力令到個 A 股咧就係慢慢見底嘅，咁啊所以即係無論今年喺之前嘅早會又好，或者喺之前嘅星期我哋亦都有個 seminar 啦，都有講到今年其實內地經濟係咪咁差咧？喺個別省市嘅今年對於今年 GDP 嘅睇法，咁其實都有5%樓上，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今年內地經濟都會好有個嘅平穩增長喺度嘅。咁資金面方面，今年當然內地就比較充裕啦，個原因係內地整體嗰個嘅叫做貨幣政策層面都係以寬鬆為主，同外國就唔似嘅。咁所以如果兩大層面都係有改善嘅，咁我相信對於 A 股嚟講咧，個走勢咧其實之前都有講啦，唔排除佢係會跑贏歐美股市嘅。咁所以如果係喺呢個嘅大嘅方向底下啦，對於證券股份咧其實係有利。咁同埋大家應該都仲記得之前有講過咧，其實北水持有證券股嗰個比例其實都偏高嘅，咁所以我自己都對於呢個行業其實係有一個利好嘅睇法。咁下次啦，咁下次就再俾埋大家睇埋究竟北水即係持有佢哋嗰個 positioning 係幾多啦，咁可以俾大家作為參考。咁如果冇記錯咧，近期嘅叫做比較持有比較多嘅公司咧，咁啊無論係1375啦，咁或者係東方證券，其實我唔記得 number， 呢啲其實本身北水持股比例都比較多嘅。咁澳門啦，咁澳門就琴日呢個澳門啦嚇，唔係門啊，澳門少咗個字。咁佢琴日有講翻中介人嘅名單啦，又少咗好多啦。咁啊，中介人個數字咧，咁就得翻即係46個中介人嘅數字啦。咁啊，同埋太陽城都不獲被發牌嘅。
咁呢單消息會點樣影響到嗰個板塊咧？嗱，咁始終個大方向都係得一個，咁就係希望增加中場同埋減少貴賓廳。咁所以如果喺呢個基調底下嘅話咧，咁要小心翻啲真係中場而家都仲係比較多，佢未來日子要轉型嘅公司啦。咁當中講到就係永利啦。咁其實銀娛個貴賓廳個佔比都唔細嘅。如果對於咁多間澳門博彩公司嚟講，咁所以喺而家成個澳門嗰個即係無論博彩法嗰個即係澳門博彩法嗰個草案嘅修訂啦，咁啊同埋而家我哋望翻對於中介人嘅叫做一啲數字上嘅嘅情況啦，咁我哋都嗰個嘅投資或者個 stock picks 咧，咁其實係會有轉變嘅。過去上一年咧，我哋就會比較中意 Galaxy 同埋 SJM 啦，個原因就係發牌等等呢啲嘅風險咧，佢哋相對上細。咁但係今年嚟講咧，嗰個嘅基調唔同咗啊。個原因頭先都有講到，就係話 VIP 其實真係會越嚟越細。咁同埋其實而家續牌個風險相對上少咗嘅情況底下咧，我哋今年就會 shift 翻去咧，就係 Sands China 就係金沙啦。咁始終佢哋嗰個中場個經驗比較多啦。咁啊同埋之前都有講到，我哋比較唔係咁中意 VIP 比較多，同埋而家都係比較 rely on 叫做衛星賭場嘅澳門博彩公司，咁所以 SJM 同 Galaxy 喺呢段期間咧，我哋相對上咧就未必話會咁中意啦。咁所以個股選擇方面咧就會有個調配喺度，而家就相對睇好金沙中國多啲啦。好，咁最後就講埋內房啦。咁其實都係啲新聞嘅 update 嚟嘅啫。咁啊，最主要就係又係個基調得一個，就係真係救翻啲公司嘅。咁啊，今日有三大嘅一啲嘅新聞啦。咁啊，有講到就話內地傳一啲資產公司就要處理翻一啲嘅即係內房嘅一啲嘅資產啦。咁啊，世茂咁啊，似乎亦都係希望就會研究下一啲嘅融資嘅方向啦。咁啊，同埋之前都有講到啦。咁如果係一啲收購合併相關嘅貸款嘅話咧，就唔列入到三條紅線度噶嘛。咁啊，最近亦都有啲新聞就話潤地同埋萬象啦，1209啦，咁就係獲得一啲嘅M&A 嘅一啲嘅貸款嘅。咁所以其實行內嘅消息咧係利好嘅比較多。咁啊都係例如佢哋有啲嘅叫做融資嘅方向啦，咁亦都有啲嘅貸款嘅方向啦。咁啊同埋亦都希望點樣去處理翻一啲嘅資產。咁所以基調上全部係叫做真係慢慢係改善嘅。咁所以呢個板塊如果大家係有嘅話咧，咁我都建議大家就繼續持有啦。好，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以上提及嘅公司咧就有700嘅，唔該晒。